係咪啊？打嘢啊！食到仔。阿佬，今日你唔同怪獸場咯？無撚嘢都打咗佢喎，因佢偷嘢咗個中大，偷咗大嘅，打咗大嘅原中大嘅，遮咗隻魚嚟打嘢，打翻大嘅遮住，成日拍 Q 嚟嘅，搞嘢。你老乜你繼續去幫台橋咁樣識隻銀河咁啫你啊！我喺你前面，我點俾你？我得吉碌嘢點拆咗都冇㗎咯喎，點俾你啊？你覺得好強咩？我點知講咩啫？你話拍 Q 就講拍 Q，我傳播你咪就係拍 Q 咯，俾又唔撚俾我，都係咁啲嘢都前面啲冇辦法啦，個人都係拍 Q 咯，佢啲雞係咁你要啲乜嘢啊嘛，大佬？我要你擁抱咩？係喎，你話鳩嘅，你真係車啊嘛！我嗌撚住啦，我聽唔到啊嘛，年紀大梗係撞佬㗎，大佬啊！大腳咁啦，梗係啦，唔好屌你咁喺我邊有，向嗰邊唔關我事。冇辦法，我哋個中指關就冇嘢㗎。係啊，嗰啲好範圍度出現，佢只一隊㗎，佢只一隊。球證之後到佢㗎啦。你哋嗰啲27又唔上嚟，呢日叫埋嚟幫我踢，佢踢嗰個波俾到你，你執好㗎啦。係啊，應該好彩其實，要唔要落彩？